咁但係拍嘅時候，其實又係咪好似白紙同阿倫嘅嗰個情況咁樣嘅咧？咁拍嘅中途有冇啲乜嘢有趣嘅事情發生過咧？喺呢一幕入邊緊係。起初拍呢一段戲，其實我其實拍呢個電話其實都係副導演同我去對戲嘅。我記得我拍都係副導演同我對戲，所以我係睇唔到嫲嫲嗰邊嘅演繹係點樣，咁所以都係只可以靠我嘅imagination 咁樣去做，咁大概去捉嗰個節奏係應該要點樣。因為起初佢叫我唔好打擊銀行，我其實起初聽到我真係冇打擊銀行喎，呢個即係一個好發自內心嘅一個諗法。我真係唔係打擊銀行，呢度都唔係銀行，點打擊啫？因為起初睇劇本都呆咗，導演係咪寫錯咗啊？即係點解嫲嫲會講呢咁嘅嘢咁樣？然之後先發現原來佢唔知我係去 cut 台，咁所以就會有呢個落差咯。咁有啲有趣嘅嘢可以分享白紙同埋阿倫佢哋嗰場電話戲。咁其實係現場咧，我記得係白紙咧係唔俾阿倫收工嘅，即係佢就話你一定要留低，你要同我對，即係對晒一場戲你先準走。咁其實阿倫係即係佢冇需要咁留喺現場咁樣去幫佢對咯。咁但係因為佢哋一直都係一個拍檔啦，所以佢哋都好願意俾時間大家。咁其實唔止係拍嘅時候，咁其實喺未開拍之前，其實佢哋已經嗰段電話、嗰段錄音，其實佢哋都擺咗好多時間喺入邊咁去互相去揾一啲節奏啊，甚至可能去執一執同導演去傾下，到底個對白會點樣講、點樣接，咁拍出嚟個效果會更好。咁呢個我就喺隔離嘅已經學到好多嘢，見到佢哋去點樣對咯。咁但係現場好好笑嘅就係大家都不斷咁去逼迫大家唔俾對方收工咯。佢哋兩個就係咁，因為佢哋兩個好 friend， 咁所以就好合理。我就見到兩件事，即係嗰件事就係你唔好走住啊！我未拍完，你唔好走，你要陪我收工咁樣。咁因為我哋嗰時拍到我記得嗰日係好耐啊，拍到差唔多天光咁。阿倫係已經成個人咁樣攤喺度死咗，我走得未啊？咁但係佢哋都好敬業嘅，咁所以佢哋個場戲點解就可以咁好睇嘅原因係因為佢哋都落咗好多功夫，係啊，導演都冇嘢講好睇啊！多謝。係啦，佢大致上都講咗個情況。咁係啦，阿倫同白紙嗰邊佢哋互相因為好熟，就大家互相喺對方嗰個場口側邊有俾對白，跟住爆謝嗰邊就主要係你其實有喺爆謝個現場，不過係咯，係咯，所以爆謝現場德仔又喺度，即係阿 Yuki 又喺度，咁但係調轉就冇咯。咁亦都順帶一提，其實我 feel 到個難度係幾大嘅。原來拍電話戲，因為個想像要好，亦都好難，冇對手係好難嘅事。咁所以其實補拍得最多次應該係呢場戲嘅，係啊，嫲嫲同德仔對話，德仔嗰邊係補拍過2次嘅其實。咁所以係啦，即係大家都係想精益求精，跟住令到啲反應各方面係最配合到咯，係咯。所以多謝你睇，多謝。呢個時候咧，我哋主辦咧其實準備咗樣小禮物，就想送俾團隊嘅。咁不如有請我哋工作人員。咁就係我兩樣都有啦。我哋想開一張支票俾咁多位，係呢度咧德仔冇得唔收啦。今次因為呢個咧係我哋對於團隊嘅一個祝福嚟嘅，祝福一個我們的誕生票房可以早日突破1000萬。